啤梨漫步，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，主持啤梨林康正，同你分析时事，狂追猛打。好，翻嚟第三次嘅啤梨漫步。嗱，呢一節就講快啲。咁呢一段新聞咧，就話説有個網友咧，喺呢一個北區之友 Friends of North District 啊嘅羣組入邊，就 share 咗佢喺上水搭的士去九展俾人兜路，兜咗480蚊。OK， 咁但係咧，瞬即咧呢個 post 咧就下架。咁啊，我其實我幾懷疑呢一個 post 個真確性嘅，啊，即係去到而家咁，因為有啲人玩嘢啊嘛，即係好撚真的士佬啊嘛，咁當然佢可以係真嘅，但係實在係太過唔合道理啊，啊咁啊，所以咧，呢個亦都解釋咗點解話好快上咗架，幾個鐘就即刻落架，因為又唔懷疑啊嘛。話説嗱，大家你會唔會咁喺港鐵站上水港鐵站搭車去搭的士去九龍，即係九龍灣九展，去九展 ，OK？點知咧？因為上次僱佢根據個樓主講嚇，佢顧住做自己嘢 ，OK？ 一惡高頭，竟然發覺佢咧，哇嚇！有冇搞錯？兜咗敏感路喎。於是乎佢就話：喂，我好趕時間，唔好兜我路。佢先咧鏟翻出去，真係行翻大路啦。好啦，然後去到九展嘅時候咧，佢又屈去到獅子山隧道300幾蚊喎。跟住咧，去到九龍灣嘅時候咧。又再兜出大支路先再彎入去，咁啊結果去到最尾咧就479個攞。咁樓主就話咧到達目的地之後咧，佢揾我朋友有的士牌同個司機爭辯，朋友呢代為報警，跟住就俾咗300蚊啊。咁啊其後咧佢就刪咗 post 啊。即係嗱，老實講，正常嚟講，如果你話喺上水出九展。應該就一上雞嶺就直出㗎啦，我一條大路係咁嚟㗎啦，就上過土路港咁樣嘅啊！我真係好懷疑有冇司機會兜入敏感度咁樣慢慢行喎。係咯，係嘛？我真係懷疑喎啊！好啦，然後你話出到九龍 ，OK， 跟住又再出去太子道。咁嗱，你老實講，如果正常嚟講，我哋喺大老山隧道一過咧。一出去彎，佢又冇理由會兜去大子道喎。咁所以有啲網友就質疑啦，係咪因為塞車啊？係咪紅雨啊？啊，同埋點解你抬頭見到咁嘅環境，你唔即刻出聲咧？嗯。啊，雖然佢話佢好多嘢做緊啊，咁但係咧我唔知啊，因為而家的士佬咁撚冚家產啊，可能都真係有都唔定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香港啲網友咧都算係咁嘅，即係起碼你見到咧。喂，有啲唔對路啦！嗱，因為的士司機兜客啊，佢兜路啊，佢都睇到咩客噶嘛？你話你喂，屌你老尾閪！朝頭早晨早流流，朝頭早9:30喺上水港鐵站搭的士出九龍灣，喂，佢都執撚贏啦！如果你見到紅的係嘛，屌你無端兜落敏感度兜個大圈，你唔好話兜去屯門係嘛？咁啊有懷疑嘅，鋪有懷疑。咁另外講開的士咧，警方同埋運輸處。都話佢哋接獲嘅投訴直線上升，淨係警方舊年咧就收咗9,584宗投訴，咁你除翻365，我除過啦，一日20幾宗，咁你冇投即係冇投訴警方嗰啲，亦都唔大有係嘛？咁你話幾撚大鑊？涉及嘅係咩咧？濫收車資啊，兜客無禮、兜路，話乜諗都有啊！屌你老尾！即係講真啊，唔再講呢啲啊！你話搞咩的士禮貌？我去到而家咁樣啊！我諗政府，即係我係政府，你冇得搞啊！搞到又燥喎、啊，你驚佢哋嗰啲的士團體咩？嗱嗱聲，屌你老味閪！真係咧規範好嗰啲咩滴滴啊嗰啲乜鬼嘢咧？然後咧等個牌跌撚到冚家產幾萬嘅時候咧，收翻啲牌啦，算撚數啦。我哋又唔好咁撚冇，即係有啲話，屌你媽要益人啦！
即係咁嗱，又要話分兩頭，因為我哋成日講社政治咧，係要搞掂啲事，就無謂挑起啲矛盾。咁我哋用翻市價收翻個牌，嗯，都合理啊，係嘛？即係佢，譬如佢跌到得八十萬嘅，咁我認為政府咧要有啲日價俾人添，你唔好八十萬收，俾個一百萬佢，咁咪收翻啲牌咯。嗯、直情進入無的城市啊，冇搞咁多嘢啦。嗱、啊、事實上咧，如果你嗰啲咁嘅滴滴啊之類嗰啲車咧，即係或者 Uber 啦，或者係嘛，佢、嗯、做得好咧，其實佢效率高過的士好多嘅喎，冇咁嘥氣嘅喎，係嘛？屌你一 call， 咁就到啦，啊咁咪 OK 咯，無撚位啦，你又搞到又要兜路，好似上早兩日嗰條的士撚樣，話齋嗰個咩車主話，誒、欸、你想揾多啲錢啫，黑的，係、嗯、啊，黑的，屌你老母，咁係人都想揾多啲錢啦、啊，大佬。咁樣就可以做黑的咩？咁樣可唔可以散放？你真係黐撚線嘅真係，唉，無謂啊拗啊！喂，好耐冇講過呢單案，我真係大快人心。我琴日睇到嘅，屌你老尾呢啲咁嘅撚樣。嗱，呢個叫做周錦華啊，曾經涉及性交港鬼，性交港鬼都可以揾到食嘅真係啊！被判入獄十一年嘅六啊歲陸秦漢。出獄一年半之後，再一個相識一日唔係不久一日嘅十一歲女童去空地性侵，首審訊後強姦罪脫，但企圖強姦罪成。法官話被告對女童嘅行為近乎強姦，女童事後出現嚴重嘅創傷後遺症，對男性感厭惡，淨係同女仔玩，並出現解離嘅狀態，康復路漫長艱辛。法官認為案情嚴重，縱然呢個只係意圖強姦，判被告入獄九年半，啱啊！呢啲啱啊！好啦，唉，我真係其實呢啲係中意細路女，有陣時真係好慘，女又可以溝啊，溝唔到叫雞，但係中意細路女變態就真係麻煩啲。正常都中意細路女啊，唔係未發育，唔好話變態咁，有啲人咁佢係中意咁，你冇辦法，天生。係嘛？我哋好撚左，真係左教嘅天生。咁但係如果我十六七歲，中意個十一二歲，屌你老尾！咁我只要忍或者等嗰兩年都 OK 啦。或者有我有機會溝到佢，簡單啲講。但係我去到三十歲，我點溝靚妹啊？我四十歲點溝靚妹啊？我變咗八百，屌你老母！我點溝靚妹啊？即係講緊十歲十一歲嗰啲喎，你溝唔到啦嘛？係嘛？三廿零歲你仲可以溝到十一二歲。三十幾歲，即係當然你要係俊俏嘅三十幾歲啦。你都我啲十一二歲嘅時候，佢又屌你老味，蜜桃成熟時咁樣，啱啱笑到含，即係特別早熟，含苞待放。嘟嘟嘟嘟嘟嘟嘟，好啦，見啦，屌你啦，好啦。咁我於是乎佢唯有呃咯。咁當然啦，你頭先話點會對靚妹有興趣？咁呢個係另一個題目。咁我去到幾時你先覺得對靚妹有興趣而不至於變態咧？譬如。啊！你去到何文田呢、這個培正道路，下晝四點幾，一大群學生妹學生放學，啲、嗯、學生妹同埋啲男同學互相拍打嬉笑 ，OK， 啲男同學滿面暗瘡，屌你乜廿六寸腰，瘦撚到戇鳩鳩，但係啲女同學咧，佢當然未發育完成啦，但係十二三歲細啲，十二三歲，十三四歲。喂，但係表你老母已經一種少女嘅體香，同埋嗰條腿啊，嗰條腿啊呢個位啊，屌你老母！嗱，如果你唔好去搞，你溝唔到啊！我即係睇小腿，唔係啊，都夠滑。但係唔係啊？你見到去到啲環境喺學校，你見到啲咁靚妹，即係你喺度茶餐廳食嘢啦，你會唔會欣賞先？啊！大家唔好答我。嗱，你咁樣唔得嘅。嗱，呢個係你自己嘅道德控制咋嚇。但係如果再去到十五六歲咧？話佢開始打扮咯喎，又或者佢仲要係屋企有家姐有媽咪教，或者自己嘅品味高咧，係識得打扮，因為有啲就打扮到成個樹碌咁樣，佢爭遠啦，十五六定十一二，爭得幾？屌你啦！咁十三四咧，仲有中間，我而家回憶啊，我以前啊十三四歲嗰陣時啊，即係 form three form two 啊，有啲女同學啊，好撚樹碌啦，但係有啲女同學真係已經好靚同埋好識打扮噶啦。佢嘅識打扮唔係扮成人都打扮啊，佢都係做翻少女打扮啊，已經因為靚啊嘛，高啊嘛，我佢五尺五六喎，屌你老母，高兩公，啲女仔發育早啊嘛，有冇出嚟跑私中啊？梗係冇啦，我哋學校嗰啲屌笨撚到屌你咩，
打茄輪都震曬啊！屌你，中午打茄輪都震啊！啊，好啦，咁我哋譬如喺嗰啲環境喎，屌你，坐喺個快餐店，屌你老母喺度煲煙，即係門口啦，通常我坐門口，啲學生咁行過，佢哋當然行過幾多個屌你老閪，一個肥叔叔喺度，佢哋梗不為意啦。但係你究竟你哋會唔會去嗱欣賞咧？因為已經去到十三四啦，我唔講十一二，又唔好十五攞十五六就好正常啦。喂，咁你溝唔到，但係你都睇嗱，佢未發育好喎，但係已經開始有啲線條啊，啲嗱線條咪淨係胸啊，係嗰啲高度啊，啲腳啊，正所謂乜家少女初個身都橫啦，少少橫啦，女仔其實太橫就唔好睇嘅。即係乜家少女初長成啊！哇！屌咁似啲鹹片名。屌你老尾！咁你會唔會睇咧？但係咧，佢仲係同埋佢啲男同學玩埋一堆嘅喎。佢個心諗：屌你老母，嘈閪！不如同叔叔玩啦。所以咧，我哋睇嗰啲古惑仔電影啊，有陣時嗰啲大佬啊，嗰啲大佬可能係啊，温良明，或者係啊嗰個咩啊？韓彬啊，韓彬。或者係邊個啊？瀟灑，盧偉光，瀟灑，盧偉光咩？瀟灑多啲，瀟灑條僆，帶條女出嚟，瀟灑條僆可能係講二十歲到嘅啫。阿瀟灑廿八歲，廿九啊，三十咗嘛。條僆二十歲，咪帶啲十七八歲出嚟咯。佢買煙啦，我講過呢個故事啦，係嘛？屌你老母閪，叫你咩時候買煙啊？你去啊！屌你老母，買包煙啫嘛。大佬，你乜撚嘢啊？咁你唯有去啦。一去咗就攬住個咩事？大佬咩事？大佬中意你，你唔係唔知啊嘛？喂，就係咁噶啦，係嘛？咁啲僆妹，大佬中意喎，一係崇拜啊嘛。咁啊好過跟啊邊個啦？又有知嘅，屌你咪好撚變態嘅呢個世界上。不過諗同做係兩回事嘅。諗一嗱嗱，老實講。諗就係生理嘅，因為佢已經去到某個程度嘅有性吸引力啦嘛。做咧點解你唔做咧？就係、是、因為我哋有道德規範啊嘛，唔係淨係嗰個社會個道德啊，係你自己啊都會對。譬如個女仔係咪願意啊？係嘛？如果女仔願意又點咧？嗱，呢日就再大啲挑戰啦。你開始覺得有啲性吸引力，你隔離屋嗰個豬女，屌你老母閪，佢出世手抱，哇！睇住佢大，睇住佢大嘅，屌你老母，成日過嚟玩嘅。後來咧。開始佢十一二歲就少啲過嚟啦，開始即係尷尬啊嘛。但係其實都好好感情喎。至於今次一喺街又再撞到，又成其實一直都係住喺隔離，但係有時啲時間唔啱啊，再撞到十五歲，哇！佢話 Uncle Barry， 之類放學啊，係啊，咦？而家你揀科未啊？未啊，都今年先 form three 啫嘛。哦，我仲以為你揀科添嚇。誒，你都唔關，喂，點知豬女咁樣喎？誒，你都唔關心人嘅。啊！我今年 form two 升 form three 咋？哇！咁你個心諗，我 form two form three 對嘢咁撚大嘅，屌你老母！喂，你老實講，而家我講出嚟好賤啊！但係邊個係真係現實嚟噶？屌你老味，咁你點啫？但係你會控制自己啦，因為你有個道德規範嚟噶嘛，有社會道德同埋你自己個人道德規範嚟啊嘛。啊！如果你唔控制自己，你咪變咗呢個周錦華咁樣。咁但係好容易控制唔到自己噶。如果即係你發乎情止乎禮就話啫，點知呢個一唔接觸翻就好地地，一接觸翻都隔離阿豬女咧，佢由細到大跟住你又去麥當勞海洋公園，佢話 Uncle Barry 啊，不如係幾時帶我去睇呢個咩？睇金魚啊？唔係啊，之前咪有啲日本嗰只叫乜嘢啲燈膽嗰啲叫咩啊？我唔記得咗，即係嗰啲窮光蛋咩？係啊，嗰啲窮光蛋咧，去睇窮光蛋影相啊！哇，屌你老母，佢又唔知自己已經係十四五歲喎。蹦蹦跳食富豪雪糕或者呢個咩黑人大實之類啦，屌你老母蹦蹦跳喎嚇！屌你老母，你喺度食雪糕，你喺度佢仲拖嘅，阿哥 baby 啊，我哋呢度睇啦，真係嗱，如果咁樣咧，你真係好撚挑戰你。嗱，正常嚟講應該就唔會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應該大咗，阿媽會教啊嘛。喂，第二啲男人就唔好咁樣啊，阿媽會教。咪大咗唔會拖住佢家屬啦。係啊。正常就係啊，但係嗱，我而家講先唔係講條女發姣先，係條女冇發姣，有啲係真係好冇呢個戒心嘅。哇，佢冇戒心啫喎，你又托下副眼鏡，屌你波子強上身噶咯喎。如果佢係屌你諗，原來係發姣，我點解咧？佢老豆好似阿頭先嗰個尋人咁樣啊，一個月前走咗，原來缺乏父愛。
就專中意阿叔，就專中意係啊，冇撚錯，屌你老母閪！喂，咁你有另一件事啊，好難忍啊，係嘛？點忍啊？好啦，嗱，被告周錦華報稱係裝修工人，今年67歲，被控喺2019年10月21日，咁而家講翻即係5年前咯，嗱、啊，即係當其時62、63歲啦，強姦案發時只係得11歲嘅 X。陪審團裁定被告強姦罪不成立，企圖強姦罪罪成。庭上面透露，被告喺2010年曾經因為一項強姦罪同埋3項虛假陳述、虛假陳述促使非法性交罪。嗱，呢一條罪咧係好撚嚴重嘅，大家要留意。虛假陳述令到非法性交，即係如果你條女、你老婆要告你，就隨時你中啦。嚇、啊！屌你老母閪我！我哋真係好撚正，好撚想愛你啊！啊，咁當然啦，呢、這個咧就係虛假陳述去到性交啫。但係只要虛假陳述咧，你個性交咧真係促使啊嘛，就變成非法，咁你就中啦。原來你唔愛佢，你氹佢啊嘛。你係咪愛？你係咪認真啊？我梗係認真啦、啊。咁你點證明啊？我今日證明唔到，但係10年後、20年後、50年後，你就知我係對你幾撚認真噶啦。跟住佢咁樣，你又喺度。咁你當然你係咁閪屌啦，老實講，係嘛？咁啊犯罪噶啦，原來你虛假陳述嚟噶呢個啊。好啦，被判囚11年啊，2010年、2018年3月出獄，即係話咧嗱，其實佢坐七年零嘅啫，雖然咁就正常啦，11年咪坐7年零啊。喺出獄之後1年半再干犯本案 ，OK 嗱、啊，根據資料顯示咧，被告之前嗰單案咧係同一個19歲嘅少女進行性交趕鬼嘅法事，先後同佢搏咗3次嘢，之後咧。再強姦佢，即係搏完3次嘢之後咧，嗰3次就係非法促使虛假陳述，促使非法性行為。跟住咧，條女可能醒啦，屌你老母，你唔撚對路喎、啊！屌你老母閪，一件污兩件米啦！阿華哥真係好撚鳩硬啊！而家你幫下手啦！屌你冇啊冇啊！屌你老母閪，抹鳩開就屌你老母閪就職入，於是話強姦有種咯，就坐11年嘅。好啦，法官話睇過。阿 S 嘅創傷報告話：佢對事件記憶仍然好鮮明，好憤怒。佢對男性感到厭惡。嗱，呢個最大鑊啊！即係可能係成世嗰個心理陰影。唔、係你遇到個咧，好似小甜甜嗰啲安東尼王子嗰啲咧，會慢慢夾咩攣翻掂佢嘅。未能接納同男性發展親密關係，淨係同女性交往。佢而家佢作工嘅時候情緒波動，亦都夢多次夢見被性侵。報告話阿 S 有嚴重嘅創傷後遺症。出現呢個解體嘅狀解離嘅狀態，咩叫解離咧？即係身體同埋創傷嘅感覺切割啊！哇，我真係唔好明啊！另外咧，佢因為要避免去崩潰咧，所以佢有陣時會出現痛症嘅喎。嗱、啊，呢啲係精神引致嘅身體痛症都會有嘅啊，失眠等等。咁啊，報告認為咧，阿 X 嘅康復之路咧係漫長兼好艱辛嘅啊。咁你11歲應該會 OK 嘅嚇、啊，但係你11歲你諗下。屌你！11歲最慘係咩咧？你係即係喺呢個年齡就理解到個人性嘅卑污啊！嗰度最痛苦啊！法官話案情非常嚴重 ，OK， 所以咧唔撚使講嘢啦！屌你老母閪！你仲要唔撚戴套？另外感染性病嘅風險。之前判你11年，屌你老母，你都繼續去犯，所以。屌你老母，唔撚使講嘢啦！判你9年半，咁喂11年都再犯啦，9年半有撚用？咁第一，咁啊上次係強姦啊嘛，咁就意圖強姦啫，罪成咗，即係用意圖強姦嗰度嚟講啊。咁啊9年半啊，坐6年7年啦，坐到嚟70幾歲，70幾歲都仍然發聲嘅喎。咪就係咯，得啦。好啦，案情話 X 都係曳曳嘅，但係呢個曳曳咧就係只不過係少女嘅反叛時間啫。喺2019年10月20日，即係案發前一日。透過朋友介紹認識阿華哥，咁你諗下呢條友都係古惑仔之類嗰啲啦，或者江湖人啦，扮曬啊！好啦，喺第二日嘅凌晨2點幾，其實可能係幾個鐘頭就識咗佢。OK， 華哥就約阿 X 喺天水村，應該天水樓啦，天水圍啦，瑞輝樓見面。佢見到華哥之後，華哥就同佢搭的士去一個地方，之後華哥咧。就喺嗰個地方度揸咗一架喺泊喺嗰度嘅7人車，就將阿 X 呢個11歲嘅 X 就載到去雞白嶺路鳳岡村一個空地，泊好車之後喺車廂入邊，華哥用條賓州磨鳩
阿 X 嘅私處，就企圖同佢性交，但係不果。跟住咧，佢喺阿 X 面前度手淫，即係打飛機。喂，老實講啊，叫咩話？係咪嘉華？咩嘉華個話？唔係錦華。哦，錦華唔係。都差唔多啦。O K。係啊，叫阿華嗰啲就麻撚煩啲嘅。O K。好啦，但係咧，老實講，一個六十幾歲嘅男人，要喺一個十一歲嘅僆妹面前打飛機都唔係個胡嘢事嚟嘅。你問我，你喺個成熟嘅女人面前打飛機就冇問題啦。屌你老母，叫佢幫手喂幫手啦。屌你話戇鳩鳩坐咗路係嘛？好啦，華哥喺凌晨四點幾就將阿 X 載翻去天水圍啊，就叫佢嗱呢單嘢唔好話俾人聽啊。然後俾咗五嚿水佢，落車之後阿 X 將嗰五嚿水掉落垃圾桶，跟住就即刻通知社工報警。亦都講埋阿華哥嘅電話俾警察聽。警員就發現嗰個電話號碼曾經登記過一架七人車嘅喎，那個電話號碼咧登記人就唔係阿周錦華，就係個女。於是乎咧，警方就將被告同埋呢個七人車都列入通緝名單啊。咁啊，去到咧我都唔知點解咁耐。2020年12月5日，即係成兩個月後，差唔多一輛掛上假車牌嘅七人車喺西環孫中山紀念公園外墳位，事後證實係涉案嘅七人車。咁、然後喺2021年咧七月，即係差唔多成年後啊，喺八鄉咧呢一、這個華哥咧就被警員截查，就發現喺通緝名單上面啊。而阿 X 喺認人手續入邊就認出被告係華哥。屌你老味咁撚都要搞成年鳩幾喎？係咯。啊，咁啊，而老實講，佢企。佢告告唔入強姦，因為條賓州冇撚用，屌唔入啊！於是乎仔佢面前手淫啊，哇！佢真係夠狼喎、即係其實有好多女仔咧，我同大家講啊，佢因為呢啲嘢羞於同人講啊，同埋咧又唔知即係叫做半隻腳行入江湖路上面，好多時俾人蝕咗呢啲底嘅。俾嗰啲咁嘅蠱惑仔啊、蠱惑佬啊、導遊啊搞撚咗戇鳩鳩嘅咋？點啊？屌你唔係點啫？唔通同屋企講啊？啊！屌你啲撚咗就係冚家產啊 ！OK， 好休息一陣嗱，轉頭翻嚟咧，嗰段片咧，大家真係滲入啊，不過我都照播嘅啦。好，休息一陣。